在世上總有天看見，滿夜燦爛發星閃，與主同行，關切人群，成就國度大能賜福於萬世。恩與同路人，恩與同路人。又嚟到咧，我哋嘅恩與同路人嘅節目啦。咁啊，同路人啊，顧名思義咧，一定要行嘅。今日咧，我哋請嚟呢位嘅嘉賓咧，咁啊，真係行咗好遠，去咗好遠嘅地方啊！咁啊，年頭咧參加咗個短宣之旅啦，咁啊去咗咧就係都幾個國家噶吓，咁包括有泰國啦、柬埔寨啦、馬來西亞、新加坡、印尼、寮國。咁啊，今日咧請佢咧嚟到同我哋咧分享下佢所見所聞啦，同埋當中咧有啲咩啟發嘅。請嚟咧就係馮淑芬姊妹啊 ，Octavia，Hello， 你好。你好 Albert， 多謝你俾我呢個機會同大家分享。喂，講下即係其實淵源啦，因為我哋都喺同一間機構即係服務過啦，咁就而家你就暫時就退落嚟，就冇再做啦。咁啊，先可以去到呢個短宣啊嘛。你講得啱啊，因為時間長啊嘛。呢次嘅短宣去咗成2個幾月係咪？前後咧就係44日，由多倫多出發，咁到嗰個短宣旅程完咗，咁我哋就翻去香港先，咁就係44日，咁當中裏邊咧我哋就去咗6個國家，有10個城市。哇！都幾大挑戰喎，其實對我哋嚟講係嘅，尤其是即係我哋登咗陸嘅人啦，咁去即係咁長嘅路途，加上係東南亞，你知道天氣好熱啦。我哋喺加拿大都好多年啦，已經習慣咗呢邊嘅天氣，所以去到咧對我嚟講都係一個挑戰嚟嘅。係嗱，阿 Octavia 咧喺即係同我服務機構裏邊咧，就係一個即係做社會服務工作啦。咁喺未講你嘅短宣之旅之前咧，又講下你自己先啦。其實呢個嘅社會工作嘅崗位咧，其實你做咗幾耐啊？我同你做同事好短時間啫，年零啫。之前都仲係啊，之前咧我都喺另一個機構做，咁樣就係前後做咗成15年幾啊。咁我自己其實都半途出家嘅，我都好感謝神嘅帶領，俾我即係有呢咁嘅機會去服務呢個社區。最初我自己以前咧就做一啲係即係辦公室嘅行政嗰啲。咁係一個機會之下啦，咁神帶領咗我去一間社會服務機構裏邊做，咁就係服務長者嘅。咁如是者做咗10幾年，都諗住退休噶啦，因為媽媽身體唔係幾好，諗住翻香港去照顧佢啦。咁又係神嘅帶領，咁啊就我哋教會退咗休嘅牧師啊吳牧師咧，就問有冇興趣去東南亞短宣啊？咁嗰次就開始咗我第一次，就係2023年。咁今次當時都係去東南亞，但係我就去咗半程，就冇去咁多。去咗由泰國啦，跟住就去呢個就係老撾或者係叫寮國，咁然後就去柬埔寨3個地方。咁喺舊年2024年咧，又去多少少啦，就去咗不丹。咁跟住今年就更加去多啲，去埋呢個馬來西亞、印尼同埋新加坡。咁所以就神將我嘅路咧就好似係越擴越闊咁樣，係好似個疆界幫你一路係咁擴闊你。可能神覺得我都得喎，3個禮拜去到喎，咁4個禮拜啦，6個禮拜咁樣去法都感謝神嘅恩典。其實同你做開嘅工作，其實你覺得似唔似咧？因為社會服務工作咧，其實都係要即係向外推廣啦，等人知道有啲咩服務可以幫到人啦。其實係相似嘅，譬如好似係我以前做呢個長者服務啦。咁喺我認識長者當中咧，其實好多時候咧，佢哋喺個心靈上邊咧都係比較好空虛。佢哋表面上就係好似湊大仔女啊，跟住就係好似享萬年福，其實唔係嘅。佢哋可能係仔女出咗去工作，啲孫又大咗，留喺屋企咧冇咩做嗰陣時候咧，其實心靈都好空虛。佢嚟到呢個即係機構裏邊啦，我哋俾一啲係唔同嘅節目佢。等佢可以同佢自己社群裏邊其他長者都係交成朋友，有好多真係透過我哋嘅活動咧做好朋友，彼此之間咪變咗好似係從一個係叫做 isolation 啊，即係孤立嘅地方咧出嚟認識朋友。對佢嚟講咧，其實佢嘅自信心咧係加強咗，因為發覺原來我以前做嘅嘢喺社區裏邊我可以服務人哋嘅，我都可以有貢獻嘅嚇。咁好啦，咁去短宣裏邊同樣我都見到
咁嘅情況，好多尤其是譬如一啲婦女咧，你知我哋係亞洲人啦，好多都係男權嘅社會嚇，佢哋喺屋企裏邊或者社會上面嘅地位咧，都係好多時受到忽視，甚至乎係歧視。咁我哋透過聖經嘅例子去鼓勵佢哋嗰陣時候咧，去發覺自己原來有價值嘅，又或者佢好多時候喺教會裏邊咧做一啲工作，原來發覺佢可以幫到人嗰陣時候咧，同我以前做過即係社區服務咧個理念好相同啊！真係可以都係幫到佢哋嘅。我覺得社會工作咧同即係我哋傳福音嘅工作其實好相似嘅。因為有陣時候好似而家咁啦，我哋喺加拿大咧，咁啊好多人講緊嘅都係唔夠家庭醫生嘅。咁其實好多人都好有需要嚇。咁啊，但係即係社會服務只係可以幫到佢哋啊！我知道邊度有家庭醫生係空位嘅，咁你去揾嗰個醫生啦，咁我哋可以介紹呢個醫生俾你啦。冇錯。但係人心靈上嘅需要咧，我哋只能夠介紹耶穌俾佢哋。係。因為有啲嘢真係醫生都幫唔到嘅。非常同意啊！真係好多時候你同佢去傾偈咧，其實佢真係喺個心理上邊空虛，唔一定話到係當然我哋譬如俾一啲活動去參加嗰陣時，可以幫佢打發時間，幫佢認識朋友。但係其實心靈裏邊嘅空虛咧，只有係你去特別去關懷佢嗰陣時候咧，佢先可以得到個解決。有時候咧，我發覺當我多一份去關懷俾佢哋啦，咁佢哋就有啲朋友問我：你有冇宗教信仰㗎？咁講。我係有啊，我話我係基督徒，唔怪之得啦。咁即係佢哋都感覺到咧。佢哋係咪 sense 到啲咩？點解會咁樣突然間問你咧？我諗係基督嘅愛啦，即係你係真係用心去關心佢哋嚇，你係聆聽佢哋，你未必係即刻可以解決到佢問題，但當你聆聽佢講嗰陣時候咧，佢覺得你係關心佢。一個唔相識，只係活動上或者工作上邊係認識嘅朋友，都既然咁關心你嗰陣時候，梗係有啲嘢唔同噶啦。咁我諗我相信佢都聽過係耶穌嘅愛咧，所以佢好自然問：你係基督徒咁樣？即係我都好開心啊，因為我哋喺工作上邊咧榮耀咗神啊，嚇唔係話到話人哋話。原來你基督徒唔怪得你咁啦，嗰陣時就慘啦。但我係覺得 Ottavia 有個好特別嘅一種嘅魅力喺度嘅，個魅力就係話你經常都有面帶笑容啦，講嘢又氣定神閒啦，好淡定嘅，你個人好實在啊。所以有陣時候咧，你會覺得即係人哋同你去接觸人嘅時候咧，人哋好願意可能聽你講嘅嘢，咁你又願意聽人講嘢咯。其實真係感謝神，我自己嘅即係成長經歷啦，我都唔係話到好似你所形容咁，即係氣定神閒、不慌不忙。以前都其實係好驚嘅，但我相信係你自己依靠神嗰陣時候，覺得唔係你個能力，或者係唔係我講啲乜嘢，咁嗰陣時候咧，你就自然咧，即係俾一個感覺人哋好似係即係話你係穩定嘅，你唔係驚嘅嚇。咁呢啲係需要磨練嘅，即係咁耐以嚟咧，由我信主到而家，經過咁耐啦嚇。咁即係神透過工作啦，透過或者喺教會裏邊嘅侍奉啦，甚至乎神俾我機會出去短宣啦，去啲場合之下咧，突然間牧師啊，要上啦，要去講啦，要去唱啦咁樣。咁真係靠住神嗰陣時候咧，就有嗰個定力喺度咯。我覺得都係一個神俾你嘅恩賜。即係去接近人嘅時候，人哋都會覺得好舒服。你俾我就慘啦，我個人咧係好急嘅。你話你自己即係開頭嘅時候冇乜自信嘅，係咁咪信咗耶穌之後有冇幫到你？信耶穌之後，起碼我覺得我個價值咧唔係人哋點睇我，或者好多時候咧，即係我唔會去追求一啲人哋嘅稱讚，因為聖經裏邊講，如果人哋稱讚咗你，咁神就唔會稱讚，冇獎賞係啊嚇。咁同埋我發覺咧。即係我會睇出就係每個人咧，我都尊重，因為神做每個人咧都有一個價值。有時候我唔需要用一啲人哋嘅長處同我自己嘅短處比。我發覺每人都係唔同，神都用我哋。有時我出去短宣嗰陣時，更加睇到，即係每人配搭都唔同嘅。咁所以我久而久之咧，就開始我自己就覺得有自信。好似譬如你講到話我講嘢氣定神閒，其實我嗰時講嘢即係手震震口震震咁樣。咁但係神又好奇妙。去俾我即係喺呢個社區服務度做啦，咁我要去大 program 噶嘛，對住幾十個長者咁啊，即係你都要作出嚟都要識講嘢啊嘛。咁其實講下講下，我又依靠神啦，就發覺咦，原來第一次驚，第二次就好啲噶咯，漸漸就好啲嚇。咁所以我覺得真係對我自己有改變咗。係嗱，講翻今次你短宣之旅啦，咁又去之前同埋而家啦，咁我都去咗好多唔同嘅地方。其實每一次會唔會都係可以達到你哋想做嘅目的嘅？
我哋盡量去做。嗱，有時候咧就可能到時個情況或者未如我哋所去計劃嘅，咁但係我哋譬如每一次去咧，都同當地嘅教會有聯絡嘅。咁例如佢話去到之後咧，可能要係教小朋友啦，俾佢哋一啲係即係兒童節目啊，又或者青少年嘅培訓啦，甚至乎我哋去啲國家咧，佢哋嗰個其實係喺神學方面個師資咧都比較缺乏啲嘅，即係教會裏邊嘅主任牧師啦，個退休啦，亦都係好多時我哋嘅領隊非常之即係有嗰個即係知識嘅，咁去到佢就係做去培訓工作咯。咁有時候咧，點解我哋又未必達到目的咧？就或者可能去到之後佢哋有改變啦，到時去到之後就佢哋嘅需要咧，我哋要去做我哋嘅即係program 咯。係，咁其實短宣係做啲乜嘢？係乜嘢嚟嘅咧？咁咧，其實講翻宣，即係宣呢個就係宣教。我記得我以前喺香港返嘅教會咧係宣道會，咁即係佢哋特別都係注重呢個宣教。佢哋願意委身，無論係單身或者係對夫婦咧，就去一個遠嘅地方喺嗰度落地生根，喺嗰度咧就將神嘅福音咧就即係傳出去。佢辦學啦，或者去做一啲當地嘅社區工作啦，而去解決咗當地人嘅需要之後咧，同佢建立關係，就將耶穌福音咧就俾咗佢哋。聖經都講嘛，佢如果譬如你好似見到一個人就話到話佢肚餓啊，同佢祈禱咧，平平安安的去吧，咁其實幫唔到佢問題嚇。你俾佢食，甚至乎你去到個地方，可能教佢去耕種啊，或者係幫助佢嗰陣時候咧，咁你先可同佢有一個叫做係大家嘅信任，佢先會聽你講福音。咁好啦，即係以前我有呢個咁嘅即係感覺就係宣教係咁樣。咁到我自己參加咗呢個短宣嗰時候咧，發覺原來都係出去傳福音，不過就係好短期嘅。短宣咧通常大概係2個星期到，咁有啲當然係長啲，長宣去幾年啦嚇。其實再將短宣嗰個名詞改咗少少，係叫訪宣啊。因為如果你去2個星期咧，其實你係真係唔會明白了解咗好多。咁如果既然去2個禮拜啊、3個禮拜咧，叫做訪宣，即係好似訪問式嚇。咁就從你留幾日啦，1個禮拜咧就了解少少當地嘅情況。你翻你自己教會之後咧，將佢哋嘅需要咧，你擺喺心上邊去禱告紀念。如果你覺得你有感動嘅時候咧，你可能下一次再去，下一次再去嗰陣時候，你時間長啲咯。今次你去嘅時候，之前有冇話要做啲咩準備咁樣？唔同嘅地方啦，譬如好似我哋泰北咧，就教一啲小朋友，咁我哋就要準備下一啲可能教材啊，或者有啲咩我哋需要同佢分享嘅嚇。咁如果譬如好似我哋去到呢個柬埔寨咧，都知道係要教小朋友嘅，又係準備教材。咁去到呢個老撾 Laos 嗰度咧，我哋知道我要做一啲婦女工作，咁我哋就會喺呢邊咧做定 PowerPoint。喺聖經裏邊咧就揾定一啲資料，去到同佢哋分享嚇。咁年青人工作啦，咁譬如好似我哋牧師去到係培訓當地嘅傳道人咧，佢可能係用講咗2卷書，譬如曾經講過約拿書啦，曾經係講過路德記啦，同佢哋即係鞏固佢哋某一方面嘅即係知識，或者加強佢哋信心。嗱，我就好好奇啦，諗下你去呢啲地方咧，全部都唔係講英文嘅，又唔係講中文嘅，咁其實但係你哋去到係想接觸華人係咪啊？都唔係嘅。嗱，我哋去到呢個泰國啦，其實咧就有好多都係尤其是年青一代咧去講泰文嘅，咁我哋就講英文。英文就係當地嘅傳道人或者係一啲弟兄姊妹幫我哋翻譯嚇。咁我哋去柬埔寨同樣都係啦，佢哋係講柬埔寨文嘅，咁我哋英文啦嚇。今次我去到馬來西亞嗰度咧，咁我哋咧就係即係可以用廣東話講啦，或者係用呢個國語講啦。但我發覺原來咧，因為好多喺即係東南亞嘅邊嗰啲華僑咧，都係喺中國過去嘅，講潮州話啊，講客家話啊，講福建話都有喎。咁所以我都喺度呼籲，如果你無論你係後生，抑或係退休，如果你識講一啲方言，譬如好似係客家話、台山話、呢個潮州話咧，喺東南亞非常好。我發覺個當地嗰啲華僑咧，就算第2代都好啦，即係好似我哋喺呢度所謂嘅 CBC 咧，其實佢係講英文之外咧，屋企裏邊譬如爸爸媽媽係講台山話，佢就識講台山話，唔識講廣東話嚇。咁所以你如果去到東南亞，你係識講佢嘅語言咧，特別有親切感嘅。
可以打開嗰個隔膜。佢哋好親切㗎，即係你同佢講翻當地話嗰陣時候咧，佢會好 surprise 你識講佢哋啲話係咪啊？有冇啲好難忘嘅經歷可以同大家分享下？嗱，我自己咧，即係又講翻馬來西亞啦。去到其中一個地方咧，就係叫做巴尖啊。咁咧就係近住怡保嘅。咁我就跟當地牧師咧就去除偶像。咁我係第一次見啦，即係初初都有啲驚嘅嚇。除偶像會唔會即係有啲咩情況發生啊嚇？但係冇。我睇到被除偶像個家庭嗰位女士咧，當我哋同佢做嗰陣時候咧，做完之後咧，佢個面帶笑容，即係好平安啊，即係好有嗰個係叫做安全感啊嚇，即係所以偶像好多時真係其實係捆綁人嘅嚇，咁所以其中一個比較難忘啲印象啦。咁另外一個咧就係喺馬來西亞嘅新山。嗰日本來我哋係安排咗第二日咧，就係一個叫做係海民，海民係佢哋原住民，即係有啲喺山上邊啦，有啲海上邊嘅嚇，啲海民。本來去到就係教啲小朋友咧，同佢做一啲活動啊，或者教佢一啲習作咁樣。咁點知咧，之前一晚咧聽到就係當地嘅負責人咧，佢個女咧就突然間係即係死咗嚇。咁即係好突然啦，咁所以咧呢個負責人咧都好傷心，佢話聽日你哋唔需要嚟啦咁樣。咁但係我哋有個感動啊，就話即係既然佢屋企裏邊係遇到不幸嘅事啦，我哋好唔好過去安慰佢，或者係起碼訪問咗佢探一探佢啦嚇。咁我去到之後咧，佢哋嗰個儀式咧就同中國人好唔同，佢哋會喺佢哋會堂裏邊咧就擺一副棺木。咁我女女都喺裏邊嚇，咁當然爸爸媽媽好傷心啦嚇，咁我哋去到就係安慰佢。咁我發覺咧唱歌咧其實係一個即係非常好嘅語言啊嚇，我哋唱一首耶穌恩友，可能佢哋唔識聽我哋唱英文或者唱廣東話，但係音樂響起嗰陣時候，當我哋唱嗰陣時候，佢應該得到安慰嚇。我哋都覺得咧真係聖經裏邊所講，與喜樂嘅人同喜樂，與哀傷嘅人同哀傷嚇。我哋都覺得呢個係一個好特別嘅經歷。我的心啊，你為何憂悶？為何在我裏面煩憂？我的心啊，你為何憂悶？為何在我裏面煩憂？如今仍等什麼？主啊，我只望在乎你。如今仍等什麼？主啊，我心渴慕得見你。其實你去之前有冇帶住個點樣嘅期望去嘅？我期望其實就係真係去睇大使命裏邊講到話，我哋要出去傳個福音。點解要出去？因為我哋要睇嚇。當我哋睇完之後咧，發覺同我哋自己原來喺原居地加拿大係一個好舒適嘅地方啦。有啲可能我哋都唔會見到嘅嚇。睇嗰陣時候咧，你嘅心裏邊咧會同佢明白佢多啲。你喺禱告裏邊咧，更加都會係即係迫切啲，知道佢情況嚇。咁聖經裏邊講到話，即係耶穌見到好多人流離失所，即係好似羊冇牧人一樣。我就發覺佢哋嘅情，即係冇人明白佢哋嘅情況啊嚇。咁但係當我去到睇到嗰陣時候咧，我起碼當時候我可以去同佢講安慰説話，甚至乎係我哋有時喺金錢上邊都有少少資助俾佢哋啦。同埋我哋翻到嚟之後咧，我哋將佢嘅需要同弟兄姊妹講嚇，無論禱告或者係將來我哋再去嗰陣時咧，我哋都可以金錢裏邊去幫助佢哋。一般你哋去到嘅時候，佢哋嗰個反應係點樣？好歡迎你哋嘅，定係其實佢一早知你哋會嚟㗎啦？定係佢哋會 expect 你哋帶啲咩俾佢咁樣？嗱，教會就同我哋安排，當然教會知道我哋去啦。但係當我哋帶我哋去到一啲譬如貧困嘅地方啊，又或者係一啲即係佢哋係可能生活裏邊比較缺乏啲嘅地方嘅時候咧，佢哋好開心嘅。我記得我哋去喺呢個老撾個地方叫朗勃拉邦，佢哋住啲茅屋咧，即係好簡陋，上邊有漏，下邊有漏，即係落雨嗰時就好慘嘅。咁我哋買少少即係佢真係需要嘅嘢，譬如買啲雞蛋啊，
買啲麵食啊，或者買啲係調味品啊、鹽啊，或者啲係醬油俾佢哋咧。佢哋最需要嗰陣時候咧，佢哋好開心，甚至乎佢哋覺得我哋好似係帶住神俾我能力咧，去到嗰度探佢哋。有啲係病嘅咧，都叫我哋幫佢祈禱。咁我哋都覺得哇，我冇咁嘅能力喎，神冇俾我哋醫病能力。但係我覺得同佢祈禱嗰陣時候，起碼我哋透過祈禱可以俾到佢有信心。即係我哋完全唔認識大家，但係我願意為佢祈禱，佢都覺得啊。你幫我祈禱嗰陣時候，我就好似似乎係得到醫治啊咁樣。你自己係咪一個好眼淺嘅人啊？容易受感動嘅人嚟嘅？會唔會見到啲場面要忍唔住喊咁樣咧？其實我有嘅，不過呢個係一個比較即係耐啲以前嘅經歷。我記得有一次我又去到英國利物浦啦，去探訪一個就係戒毒中心。咁聽到啲大男人咧講佢哋自己即係吸毒對佢嘅禍害，即係點樣去吸毒咧？一次再一次，屋企裏邊咧即係失望再失望，淨係講到話爸爸媽媽話你唔好再翻嚟啦，我寧願你死咗佢。我聽完之後我好傷心，即係我自己都係媽媽，即係點解一個爸爸媽媽會同個仔女講話我寧願你死咗佢？即係可想而知，佢吸毒咧，令到佢即係好傷心，即係屋企裏邊嘅傷害好大嚇。咁我聽完之後，我都忍不住有眼淚即係流出嚟嚇。咁同埋有時候咧，去到啲情況咧，見到有啲人唔可以講衣不蔽體，但係都係住得好簡陋。我哋好多時候，譬如好興話啲紅白藍膠袋咧，嗰種咁嘅膠布咧，佢哋嘅屋咧就係冚住呢啲布，周邊咧全部都係垃圾。有啲係可能用得，有啲可能唔用得，即係住到成問題嗰陣時候，心裏邊其實好酸嘅。出到去就見到真係好多自己以前冇見過嘅嘢，咁亦都好感恩自己喺一個舒適嘅環境裏邊生活嚇，咁更加珍惜自己所擁有，同埋真係原來喺世界各地咧有好多需要我哋去即係關心嘅人，無論我哋將福音帶俾佢啊，抑或係喺物質上邊去供應支持佢哋。我覺得好好，因為你哋係需要即係先，好似頭先所講啦，解決咗佢生活上面基本所需。係，如果唔係佢都我自己都未兩餐溫飽，又冇地方住，屋漏兼逢夜雨，你同我講耶穌，可能佢未必會聽得入耳咯。你講得啱啊！好多時候有一個好特別嘅就係故事啦，喺呢個Laos 啊，即係寮國發生嘅。咁咧就我哋即係最近去咧，就好似聽咗個下集。因為之前去咧都已經係聽過話到，原來神嘅工作咁偉大。咁啊講起呢個朗勃拉邦地方咧，其實係一個叫做世界文物保護，因為個係一個以前嘅 Laos 嘅即係古都嚟嘅，好多文物啦嚇。咁但係啲人嘅情況都係好貧乏嘅，住喺啲山區啲屋咧，頭先我所講上面有樓，下邊有樓咁樣啦嚇。咁當地有一個年青人，即係講翻係10幾年前啦嚇，你年青人咁而家做咗牧者，咁當時咧佢就信咗耶穌，佢就覺得條村裏邊啲人咧真係好窮啊，點幫佢哋咧嚇？咁因為佢哋咧就啲土地咧就唔係好肥沃，好多時候咧種嘢咧一年裏邊咧可能只係收一次，又或者甚至乎種出嚟嘅即係冇乜收成，咁所以啲人就好貧乏。咁佢諗下點幫佢哋咧？咁佢就感謝神啦，俾佢諗到係一隻叫做係沙叉伊茨，中文係叫印加果，印度個印，加拿大嘅加，印加果嚇。咁就俾佢哋種。咁呢種果咧，你或者可以有時間上去查下呢個網頁，係非常之豐富呢個 Omega 3、Omega 6嚇。尤其是而家啲健康食品嚟講咧，係一個好好嘅即係個產品嚟嘅。咁就叫啲人咧就去種呢個啦，咁就一年咧要種得好有2次收成，咁佢就去幫佢哋就即係佢係有一個好似羊肚咁嘅 shape 嘅，即係咁嘅形狀嘅植物嚇，綠綠地色嘅，曬乾之後裏邊咧就好多一粒粒嘅種子，將啲種子咧就曬乾之後咧就可以加工，可以榨油，甚至乎咧就可以乾果咁食嘅。咁當時佢咧就幫佢收咗之後咧，就去賣俾一啲其他嘅生產商，譬如賣去馬來西亞啦，咁咪變咗咪有錢啦，可以改善佢哋生活啦。最初咧信佢嘅人咧就唔係好多，但係後來發覺咦有收成喎，咁信佢嘅人就多啲啦。咁當地政府其實喺老撾裏邊咧就都係雖然唔係共產國家，但係都係受呢個即係
共產嘅政權影響啦嚇，咁對於宗教都唔係好自由嘅。咁啊知道呢個年青人咧係一個基督徒，咁咧就好驚佢藉此咧就去傳福音，咁所以就同啲村民講：你唔好信佢啊！你去叫你種呢啲咧，呢啲係叫 Jesus seed 啊！種完之後咧，你就會信耶穌噶啦咁講。咁其實村民最初都有啲即係驚驚地嘅，但神人工作啦，咁咧就即係真係種嘅人越嚟越多。咁而佢哋嘅生活都會改善，咁呢個年青嘅傳道人啦，即係幫佢哋去將啲買出去，俾佢哋生活改善嗰陣時候，咦？政府睇下，咦？佢真係幫到我哋改善嗰啲居民嘅生活喎，因為你知道政府冇能力嗰陣時候咩都做唔到，有個年青人嚟到之後咧，幫佢哋改善生活之後咧，佢就開始容許佢咁做啦，咁結果咧種嘅人就越嚟越多啦。信耶穌嘅人有冇越嚟越多？信耶穌都有，因為你改善咗個生活之後咧，佢覺得呢個傳道人咧，傳道人除咗係幫佢將啲產品賣之外咧，當然都係努力傳福音啦。嚇，條村裏邊成條村都信晒主，一條村咁信主，即係呢個係一個好奇妙嘅，即係神嘅福音大能啊！嚇，咁就種嘅人越嚟越多啦。政府發覺，咦，原來佢都真係幫到去改善嗰個生活嘅，咁啊，隻眼開隻眼閉就俾佢去做，甚至乎咧近呢幾年聽到就係政府更加係十分之多謝佢咁做法。佢哋每年咧喺呢個4月啊，喺有個花車巡遊嘅。以前咧花車前邊擺晒啲佛像啊，擺晒啲廟宇嗰啲咁嘅即係偶像公仔嚇，但係喺舊年咧。第一個花車居然擺上咗呢個印加果嗰個公仔嘅擺喺度，即係話到政府咧都好十分之即係嘉許贊同佢哋咁做法，所以你話係神嘅福音好奇妙，係神嘅恩典即係臨到呢個村莊，冇錯，係啊，即係有時啲嘢咧，即係話我哋都諗唔到原來咁發生嚇，即係想一啲冇可能發生嘅嘢都發生咗。你令我諗起我以前後生啲嘅陣咧，同爸爸傳福音啊，佢俾個供應你，係啊，咁去令一個人可以咁樣而改變，係。有時啲人即係同佢講嘅時候咧，佢未必即刻信，但係俾時間啦，時間慢慢佢會覺得係真係耶穌除咗改變佢嗰個即係身體上面物質嘅需要之外咧，精神上邊咧都令到佢空虛嘅心靈咧都可以改變。因為有個 Jesus seed 啊嘛，係啊，主耶穌嘅果子，主耶穌嘅果子，冇錯，種咗喺心裏邊啦，係啦。上班中笑容面，未去講穿心箭，人漸冷更強健，已好酸。忙亂裏風和倦，迷惑是非失方寸，難獨處心凌亂。望受壞總算，唯獨你能知我心聲，撫慰我心靈最深深處，更新我靈魂，回復美善，我願意。但係其實會唔會有啲地方咧，其實傳福音係有危險嘅？頭先我所講嘅老撾啦、寮國咧，其實係政府成日打壓啲傳道人嘅。曾經係去崇拜啦、主日崇拜咧，佢會坐喺度睇你有啲咩講，有啲咩做，甚至乎間唔中咧就會請你翻去警察局飲咖啡，當然唔係飲咖啡啊，即係翻去審問你啦嚇。傳道人個太太同我講過咧，佢哋有時去即係揸住嗰啲叫做係當地叫做motorbike 嘅，即係嗰啲電單車係啦嚇。咁揸住之後去農村探嗰啲唔同嘅村民啦嚇，政府會扣留佢嘅車，
所有嘅車唔俾佢用，咁即係都會係逼迫你。如果好似我所講嗰個地方，而家似乎政府比較係放寬啲，就好啲，可能見到佢哋真係對當地嘅經濟效益咧有幫助啦嚇。咁另外一個城市咧，就我哋都會探訪過，就係永珍嚇，或者叫萬象嚇，咁都係傳道人咧都係受逼迫嘅，坐監啊。我最近聽教會一個弟兄講話，好似某個地方甚至乎仲將佢係處決咗添嚇。咁我唔係好即係知道個詳情啦。不過喺呢啲地方裏邊咧，仍然都係有呢個即係政府裏邊嘅干涉嘅。係咁，所以你去之前會唔會都會擔心咧？我哋咧就因為始終喺外國嚟。我哋去嘅地方就係當地教會安排，我相信係一啲安全地方去俾我先去咯嚇。咁我哋就唔會自己立亂去咩地方。不過我都係要聖經裏邊教導，靈巧像石，馴良像鴿子。有時候啲地方，如果我哋知道危險咧，我哋都要小心啲。因為有啲地方可能法例講明係唔得嘅。你講嘅法例唔得咧，就係啦，好似馬來西亞咧，其實有好多係回教徒嘅。當地政府講明咧，係你唔可以向嗰啲回教徒傳福音。如果係嘅話咧，即係你就會被處決或者係坐監嘅嚇。咁我哋喺馬來西亞度咧，多數都係一啲華人嚇，咁就會比較係安全啲。咁但係最近聽佢哋講咧，有一個好奇妙嘅事咧，原來馬來西亞咧係一個好多其他嘅民族或者國家人都去嗰度嘅喎，譬如好似係一啲喺中東啦、回教國家啦去讀書啦，佢所以大學裏邊係一個非常大嘅工場嚇。你向嗰啲回教徒傳福音咧，政府就唔管你嘅，因為佢唔係馬來西亞公民啊嘛。好似乎冇路行當中咧，神都開少少門、開少少窗俾我哋啊嚇。咁你嗱作為一位女士啊，咁通常都係要被保護噶嘛，但係你仲走出去，屋企人同唔同意你去做呢件事啊？其實你講話作為女士受保護咧，我有少少唔同你唔同嘅講法。我哋中意即係憐香惜玉啊嘛，要咁係好事。嗱，我自己咧即係有感謝神。另外一個經歷就係神俾我喺2011年咧就有機會翻去大學讀書。而佢俾我讀嗰科咧就係叫 Women Studies。婦女研究，咁喺當中裏邊，其中我自己咧都係開咗好大嘅眼界。我都好似以為你所講咧嚇，即係女士受保護。當然啦，即係聖經裏邊咧，亞當都係要去保護夏娃，因為佢係你骨中嘅骨、肉中嘅肉嘛，係應該嘅。但係其實好多時候咧，可能係呢個咁嘅傳統觀念咧，令到好多女士咧，佢哋嘅做法咧都受一啲限制嚇。當然，我先生其實好多時我出去咧，佢都好擔心，尤其是聽到我去，仲要去咁耐，咁我點算啊？佢話一方面耐啦，另一方面咧就係尤其是今次咧，我哋去呢個泰北啊。泰北裏面有 KK 園嗰啲嘅，佢就好驚啊！佢話究竟係你去邊咧？我話你唔需要擔心。一方面神會保守我哋，同埋我哋去嘅地方其實係即係唔係去緬甸，係泰國嗰度咧都係一啲即係學校區啦，或者一啲有宣教士喺度嘅嚇，唔需要擔心。咁仔仔咧就好多時見我成日唔喺度咧，有少少微言啦。咁即係因為好似屋企裏邊咧就突然間冇人煮飯俾佢食啊。不過呢個即係都係講笑，即係。仔仔明嘅，先生都知。雖然佢係喺唔係咁十分贊成當中，好多時佢都唔會特別攔阻我嘅。其實最初頭幾次去嗰陣時有嘅，即係聲音好多嘅。咁而家神又可能係感動咗佢哋兩個啦，又令到我好似係唔係太多後顧咁可以出到去咯。係呢個亦都係我想問另外一個問題，就係好多時候咧，我哋當好熱心去服侍神，想去為主做好多嘢嘅時候咧，一定會有攻擊。或者一定有啲難阻嘅，我唔係講屋企人係你嘅難阻啦，會唔會你自己有好多嘅掙扎？本來真係好想做嘅，但係有好多嘢硬係阻住唔俾你去做嘅咧。我而家就突然間就唔諗到，不過我其實覺得難阻係可能你自己心裏邊所諗嘅難阻。好似譬如係，我要去一啲東南亞嘅國家，好熱嘅喎，咁同埋我係好怕蚊咬嘅。即係心裏邊嘅難阻，令到你可能就唔係好想去。咁但係好多時候，我覺得既然神叫得你去嗰陣時候，你放心去啦。我第一年去東南亞咧，其實真係唔係太過即係 pleasant。點解咧？咬到豬頭咁翻嚟啊！因為太多蚊咬啊。
咁但係第2年咧去咧，好似啲蚊咧就同我 friend 咗啦，就冇咁咬我啦。咁第3年去咧就好咗好多啦。我覺得神係有憐憫嘅，佢嘅恩典俾你嚇。咁所以你講係難咗，好多時可能自己心裏邊嘅，反而外邊我仲未曾去覺得即係有特別大嘅難阻啦。可能就係考慮到，譬如出咗去咁耐嗰陣時候咧，其實嗰個費用都好大嘅。好多時候都要係即係諗下個經濟上面嘅嚇。有時而家退休啦，可能即係經濟冇咁鬆動。不過弟兄姊妹都好好，即係佢又喺金錢上邊資助，都神咧好豐足嘅供應。即係有時你喺意想不到嘅時候咧，佢就俾啲錢你。嚇咁即係我覺得神真係睇住錫住我哋嘅嚇。祈禱交託俾神，嚇。如果佢真係要你去嗰陣時候咧，有印證咧，你就即管放膽去。但係你會唔會覺得神都係帶你去東南亞嘅地方？咁其實你可以揀嘅喎，我會揀去北歐啊，有好多地方涼啲，唔使咁辛苦嘅噃。我去短宣咧，其實係2011年已經開始啊。第一次去嗰陣時候咧，去英國嘅，英國就舒服啦，係咪？歐美國家嘛，咁咧就嗰陣時係冬天去，雖然冬天去，但都係嗰種寒冷都係抵受到。我去呢個英國短宣啦，去呢個德國短宣啦，都係做啲留學生工作嘅嚇。咁就去到疫情之前咧，都會係咁樣。但係疫情可能停咗幾年之後咧，咁神又帶我另一條路。頭先我講過就係我2023年咧，我退休，我翻香港諗住照顧媽媽。咁既然喺香港啦，咁我哋嘅領隊吳牧師就話：喂，有冇興趣去東南亞度啊？咁我嗰陣掙扎緊就係我怕熱，跟住我驚蚊咬，但係都好似有個聲音話：你未去過，你點知咧？你試下去啦咁樣嚇。咁雖然去完翻嚟都係個 experience，好似係唔係太好，就因為咬到豬頭咁樣嚇。咁但係你同當地嘅人咧做咗朋友之後咧，即係佢哋同你有譬如書信來往啊，書信嘅意思即係可能係 WhatsApp 啊，或者係email 來往嗰陣時候，你覺得咦，你有個心咧想再翻去見佢哋嘅，想再翻去探佢哋嘅。咁所以第2年我又去咯。咁到去第2年去完之後，今年又多個地方，我又可以認識多啲唔同地方需要，所以你又想去嚇。我唔知神會點樣帶領我啦。咁即係但係當即係佢開路嗰陣時候咧，我就回應佢嗰個即係 calling 咯，咁就會去咯。你頭先講到嗰個感覺，好似即係試圖喺好多唔同嘅地方植咗好多唔同堂，植咗好多唔同教會，然後用書信嘅來往，咁樣去親自同佢哋有一個好 personal 嘅，即係好個人嘅一個接觸同埋關係。真係我多謝神，譬如藉住宣教咧，都認識咗即係好多嘅朋友。好似譬如我講翻起當初我去英國同埋德國做呢個留學生工作嗰陣時候咧，我哋一直係用呢個微信保持聯絡啦。咁經過10幾年咧，有啲咧就結咗婚咯，咁就有啲嚟咗北美洲啦。咁就仲去結婚嗰陣時候就邀請我哋去添。咁即係好開心啊！即係同佢好似真係嗰個即係主內嘅情誼咧。唔係就係當時我做短宣嗰段時間就終止，即係之後繼續落去。即係我覺得神好好去擴闊我自己個朋友圈嚇，有唔同嘅年紀，有啲係可能係即係當時學生啦，而家做咗爸爸媽媽，好似你咁樣啦。有啲係長者啦，有啲甚至係小朋友，有個就係可能即係當時識佢咧就係10幾歲嘅，咁而家幾年之後咧已經變咗一個係少女啦。咁所以自己嘅經歷咧，有時候可以幫到佢啦。譬如一啲人生上邊嘅際遇啊，當佢有問題嗰陣時，可以問你同佢分享咯，或者係一個大姐姐，甚至乎一個媽媽嘅角色咁嚇。其實我真係都好寶貴呢啲經驗。咁經過咗咁多次嘅短宣嘅呢啲嘅旅程啦，令你喺裏邊有啲咩嘅得着？神點樣俾你去經歷到佢咧？每一次咧，我出去咧，我都發覺唔好靠自己。你喺路上遇到嘅嘢咧，你唔知。但係當有神同你一齊嗰陣時候，係乜都唔需要擔心。我哋曾經試過，譬如好似係每日都要搬酒店，喺搬酒店之間嗰陣時候，啲行李攞去邊咧？點算咧？咁神就話：我哋預備咗，攞埋啲行李去聚會。喺聚會地方就遇到一個弟兄，佢就話：我今日揸架車嚟，平時我唔揸車嘅，我開車你哋去。或者我哋譬如好似去買飛嗰陣時候咧，有時候即係啲飛可能賣晒冇，去到之後突然間又有飛俾我哋嚇，咁所以每一次出去咧都係一個體驗到與神同工嘅喜樂，同埋真係靠神嗰陣時候咧，
佢樣樣事都幫你去迎刃而解嚇。咁變咗當我對我自己嚟講咧，我信心加強。其實我自己都係一個好小信嘅人，好多時候有啲嘢咧遇到嗰陣時候咧，唔知點算點做，諗翻起之前出去路上邊人生路不熟嗰陣時候，神都幫咗你啦，咁你唔需要擔心啦。真係有神真係唔需要驚啊！係咪呢個真係你覺得係要去到前線去做到呢件事，行出嚟嘅時候，你先會感覺 feel 到呢樣嘢呢？你喺前線咧，你會遇到嘅嘢多啲，但係其實咧，我哋每日咧，我哋嘅生活當中咧，有好細微嘅嘢咧，都對我有幫助。不過可能好多時候我哋唔察覺啊，有啲嘢真係咁啱線啫，真係好啦，佢幫咗我，其實我覺得係神嘅安排。睇翻起即係呢個路德記啊咁啱又遇到波亞斯，咁啱波亞斯又去咗嗰個即係場地裏邊，即係成日都係咁啱咁巧咁巧合，其實全部都係神嘅安排。我哋有神喺心嘅時候咧，我知道咧，即係都係神恩典嚇。咁如果啲人你同佢講佢唔認識神嗰陣時，佢咁啱啫，冇乜都當係神嘅功勞啦咁樣。但係我唔會咁睇咯。小嘅事係去認定神。係冇錯，神真係會俾我哋見到點去經歷你。無論大小事情都係，有時我同啲朋友去即係講福音啦、傳福音啦，咁佢以為好大件事先向神祈禱。我唔係，你好似同你爸爸媽媽傾偈一樣，你無論咩事同佢講咧，佢會聽嚇。喺你需要嗰陣時候，佢會幫你嘅嚇。所以你憑信心去即係祈求咯。你乜都講俾佢聽，你開心講俾佢聽，你唔開心又講俾佢聽咁樣。最近我都感恩，因為好似神喺屋企人嘅生命上面都有動緊工嘅，即係譬如去嗰個商場同個仔一齊喺個車度揾車位係揾唔到嘅，完全係多人到咧啲商場度咧。咁個仔冇端端突然間有一日講喎，你轉去前面嗰度咧，話唔定嗰度有位啊，人會預備俾你噶啦。咁我話你咁大信心嘅，我話好啦，我就兜去嗰個位咯。真係嗰度有個位喺度喎，唔係一次係幾次都係咁喎。即係我見到當我哋活出嚟嘅時候咧，其實側邊嘅人係睇到嘅，即係我諗到係可能你平時生活上啲小節咧影響咗你仔仔，所以佢有信心就話：爹哋你去前邊啦。小事有信心啊，大事可能都冇信心都唔定。慢慢建立啦。有時候我哋都係耶穌都話你哋小信嘅人啊。好多時候我哋真係好小信，因為我哋真係憑住自己嗰個學識啦，或者啲經驗啦，諗咗自己先嚇。但短宣嘅機會就係我人生路不熟，我去到個地方我又唔講嗰種語言。我乜都唔識，唯有靠神啦。咁神就俾你經歷咗佢，咁就將你自己嘅信心咧就加強。但我有聽過有人咁講，佢話我哋海外宣教其實都好重要嘅，但係我哋本地宣教我哋都唔可以忘記。兩樣你覺得邊樣重要啲？完全同意。我有機會有咁嘅即係機緣巧合啦，譬如好似係體力我仲可以出去嘅，或者我金錢上邊我仲可以去即係支持到afford到咧，咁出去出邊睇嘅嘢係唔同啲，但係本地都係好多需要。好似譬如我自己教會裏邊咧有個係即係社區中心啦，有好多嚟參加嘅朋友咧，其實佢哋表面上嚟睇到就係佢哋嚟參加活動。你同佢傾偈深層啲咧，可能佢心靈上面都有需要。你同佢去傾多啲嗰陣時候，就好似我哋剝洋葱咧，剝多啲嗰陣時候咧，佢就漸漸就俾你多啲了解佢。咁所以本地其實有好大嘅需要嚇。咁我就講起，譬如好似係而家教會裏邊咧，其實都係一個非常好嘅現象。除咗係努力傳福音之外咧，喺呢個社區關顧咧，好多教會而家都做緊嚇。我去馬來西亞都係同樣咧，佢哋教會都係去服侍一啲有需要嘅人。譬如單親媽媽啦，或者係一啲係喺身體上邊，無論係個智力或者體力上邊有殘缺嘅人啦，即係佢都會兼顧到。我相信而家喺多倫多社區都係嚇，咁我哋都係教會同樣都係做緊呢樣嘢，甚至乎好多時候我聽弟兄姊妹講咧，佢去行公園，有時你見到一啲人咧，佢可能坐喺度好孤獨咁樣。當然，譬如我哋要安全情況之下同佢傾下偈啦嚇，可能咁樣會幫到佢都唔定。所以其實本地嘅宣教同樣重要嚇。好多人講話，你睇你側近嘅鄰舍啦嚇，你認識多啲你自己所住周邊嘅人，可能佢有需要，甚至乎譬如有啲爸爸媽媽佢湊小朋友返學嘅嚇，佢啲家長。我自己而家可能做咗社區服務之後啦嚇，
去到超級市場買嘢，好多時候都會好主動同人傾偈咁啊，即係譬如，你點解會揀呢個㗎？即係即係點樣叫靚啊？咁樣即係打開嗰個即係説話話題啦嚇。咁之後咧，佢就會同你傾多啲。咁有時候你唔需要講好多嘢，你就話耶穌愛你，留意下周邊嘅人同埋物咧。都係可以傳福音，即係開心參加咗而家我呢個教會啦。咁其實我哋有幾個異象嘅，一個異象咧就係即係普世宣教，另外就社區關懷，仲有個異象咧就係門徒訓練。咁耶穌都喺聖經裏邊講啦，即係話佢個門徒咧出去嗰陣時候，除咗係傳福音之外，都要關顧到人哋嘅需要，同埋仲有咧係咧，即係話如果你唔去將你自己所識嘅嘢，好似譬如師傅教徒弟啊嚇，淨係自己識唔教出去嗰時候咧，可能你個代就完噶啦，冇得再下一代嚇。下一個到識嗰陣時候咧，就再教下一個，一路咁係即係傳落去。非常好啊！我覺得即係同 Octavia 傾偈咧，即係喺你身上，我哋唔會見到個好轟烈嘅故事，係，但係喺裏邊咧係好有味道，同埋咧係滿有神恩典嘅，將神嘅偉大咧述說出嚟，將榮耀歸俾神，因為唔係我自己出去做，唔係我自己有咩特別嘅即係本領，係神藉住有機會同佢同工，出去所見嘅嘢，翻嚟講俾一啲可能未有機會出去嘅朋友聽，或者弟兄姊妹聽嘅時候咧，嚟到係激勵佢哋。係啊，做好自己就係首先要裝備自己啦。點樣裝備咧？就係真係同神係聯繫多啲嚇，讀聖經係非常緊要嘅，因為我哋嘅能源啊，能力就係來自佢嘅説話，因為佢嘅説話就係道啦嚇，個道就係即係喺我哋當中嗰時令到我哋有嗰個能力。譬如你嘅言行咧，都會影響好多人嘅，即係好多時候人哋見到，咦佢係唔同啲嘅喎，嗰陣時候你已經係即係為神作咗見證咯。但係真係可以幫助到一個人嘅心同埋靈嘅話咧，唯有耶穌能夠做到。冇錯，係啊，多謝晒Octavia同我哋今日咁多分享。好客氣，多謝你 Albert。係啊，咁啊繼續做多啲宣教工作。係嚟緊，我會10月份就再去台灣。哦，係啊，去呢個就晨曦係戒毒嘅，都係一個新嘅體驗嚇。人嘅心靈空虛咧，即係好多時候靠藥物嚟到去填補嚇。啲年青人咧，太多外邊嘅引誘啦，佢哋都係好大嘅挑戰，咁所以毒品係一個非常之大嘅禍害。咁希望今次有機會去到台灣探唔同嘅即係一啲戒毒中心，將神嘅福音俾佢哋，甚至乎我哋用詩歌咧，將嗰個喜訊帶俾佢哋。咁晨曦工作咧喺台灣做咗好多年嘅。當地政府都非常之嘉許佢哋嘅即係工作，實在真係幫咗好多人。因為一個人吸毒咧，其實成家都受害。係咁啊！神大大與你同在。多謝你嚇，多謝你今日俾機會我分享。多謝晒 ，Thank you。如果你想多啲了解基督教信仰，你有乜嘢煩惱，想知道耶穌可以點樣幫到你，打電話嚟同我哋傾下偈啊！我哋嘅生命熱線號碼係416-788-3322。在這一世裏，不管錯對，讓我再奔跑。就算多平凡都不計較，神是我依靠。人若逆風上，能力多牽強。憑着主力量，他給我保障。我是個普通的人，沒有可誇口，但我什麼都有可能。神在我背後，奉獻我僅有，神大愛深厚，欠缺裏沒有，還是夠。要保育神所創造嘅大地，唔單止係保育人士積極推動嘅議題，仲好需要每一個人嘅積極參與。保育大地120嘅成員就會同大家從日常生活分享一啲實際嘅保育方法。保育大地小貼士第4集飲食與環保3，由保育大地120嘅成員關碧輝主講。
各位朋友大家好，我係 Iris。今日我想喺呢處同大家一齊嚟探討一下氣候變化係點樣影響到我哋嘅健康呢？同埋我哋能夠做啲乜嘢嚟保育呢個大地呢？美國醫學協會喺2022年6月就宣布氣候變化係威脅人類健康同埋福祉嘅公共衛生危機。科學證據明確指出，氣候變化係不利於我哋嘅健康。點解咁樣講呢？原來氣候暖化係會令到熱浪變得更加嘅頻繁同埋強烈，令到脫水、中暑、熱衰竭、心血管疾病、呼吸道疾病嘅風險都相應增加。全球暖化亦都會導致紫外線增強，可能令到更多人患上白內障、皮膚癌。天氣乾燥呢，亦都會令到空氣裏邊嘅塵埃濃度升高，會引發更多嘅呼吸道疾病，亦都會加劇現有嘅慢性病。乾燥嘅天氣亦都可能令到水質下降，供水減少，影響農作物失收，亦都會影響到糧食嘅安全，令到糧食價格上漲，影響民生。全球氣溫上升呢，係會令到傳染病嘅傳播更加嘅快，同埋傳到去更多更遠嘅地方，增加咗傳染病嘅死亡率同埋發病率。人畜共通嘅傳染病，即係嗰啲病毒呢，係由動物傳染俾人類嘅傳染病，譬如新冠肺炎啦，喺未來呢係會不斷嘅增加。部分原因係氣候變化，同埋我哋不停嘅斬伐森林，人為破壞咗野生動物嘅棲息地，令到人類同野生動物嘅接觸多咗，又好容易感染到從佢哋傳嚟嘅新病毒。相信大家都記得過去幾年嘅疫情，帶俾我哋喺健康、經濟、民生方面好多負面嘅影響。我哋都唔希望再有同樣嘅事情發生。咁我哋可以做啲乜嘢嚟預防同埋應對呢個問題呢？氣候變化會令到空氣、水同埋食物三種我哋賴以為生嘅重要物質受到污染。譬如飲用咗污染嘅水呢，就會引起輻射、傷寒、霍亂等等嘅傳染性疾病。空氣污染就會增加罹患心血管疾病、呼吸道疾病同埋過敏性疾病嘅風險，亦都會危害農作物嘅生長，糧食供應減少，可能造成營養不良甚至饑荒。隨住天氣嘅變化，氣候變得更加嘅極端，洪水、乾旱、海平面上升等等嘅自然災害呢，摧毀咗好多地方嘅房屋同埋重要嘅基礎設施，好多人因為咁呢，被逼要離開家園，成為氣候難民，甚至會出現心理健康問題。呢啲嘅自然災害亦都威脅到我哋嘅健康，譬如山火產生嘅煙霧係會嚴重影響我哋嘅呼吸系統呢，亦都可能造成大規模嘅停電停水，會令到食物腐爛。而洪水呢，不單止直接威脅生命，亦都會引發水污染、腸道疾病等等嘅長期健康風險。洪水之後，水質變差咗，病菌嘅傳播亦都會令居民面臨較高嘅健康風險。真係唔講唔知，原來氣候變化呢，氣溫升高同埋極端嘅天氣，不單止呢係一個環境嘅問題，仲為我哋全人類呢帶嚟一個影響糧食供應、空氣同水嘅質素同埋安全，亦都影響到心理嘅健康。所以我哋一定要停止對大自然嘅破壞。咁樣我哋可以點樣透過食物嚟幫助環保呢？聯合國呼籲我哋喺適當嘅情況之下，改變飲食習慣，減少食動物性嘅食物，譬如肉類啦、牛奶啦、牛油啦，仲有椰子油同埋棕櫚油，
因為呢啲呢都係溫室氣體排放量最大嘅食物。聯合國呢就提議我哋要轉向植物性嘅飲食，更多食用植物蛋白，譬如一啲豆類啦、鷹嘴豆、小扁豆等等啦，堅果同埋穀物代替肉類，大大降低對環境負面嘅影響。改變飲食習慣係每一個人都可以參與。或者有朋友呢就會關心到植物性嘅飲食係咪健康嘅呢？根據美國、加拿大、英國營養師學會嘅資料顯示，只要係按住個人嘅體質同埋健康嘅狀況，植物性嘅飲食係健康嘅、營養充足嘅，係能夠幫助降低心臟病、二型糖尿病、高血壓、肥胖同埋一啲癌症等等嘅風險。植物性嘅飲食呢，係適合生命週期嘅所有階段，甚至運動員都係適合食用嘅。所以水果、蔬菜、全穀物、豆類、堅果同埋種子等等呢啲植物來源嘅食材呢，係不單止對健康有益，仲可以幫助氣候、造福環境，真係相得益彰，兩全其美。所以喺適當嘅情況之下，考慮一下改變飲食習慣。開始嘅時候呢，我哋可以試下每日揀一餐唔食肉啊，或者每一個星期揀一日唔食肉，慢慢增加唔食肉嘅次數，同埋啲家人朋友一齊轉變飲食習慣，就會覺得更加有樂趣，同埋更加有嘅動力。根據聯合國嘅資料，純素食者每年可以減少碳足跡多達900公斤嘅二氧化碳，係一個幾可觀嘅數目嚟㗎。我自己呢，就自從2019年就開始素食。喺呢處就等我介紹一款我非常中意又關愛大地又健康嘅八寶生菜包俾大家試下。呢個生菜包呢，我係用咗8種唔同質感嘅蔬菜粒嚟做餡料，然之後呢就用長形嘅羅馬生菜包住嚟食。大家都可以用圓形嘅西餐菜代替羅馬生菜。呢個嘅八寶生菜包呢，做法好容易嘅啫。首先就預備好所有嘅食材啦，然之後呢就將啲豆乾粒同埋洋葱粒炒香佢先，跟住就加埋其他6種嘅蔬菜粒落去，再將呢啲嘅食材一齊炒熟炒透，然後就落適量嘅調味品，譬如有啲糖啊、鹽啊、生抽啊、胡椒粉啊等等啦，再兜炒入味，最後勾一個薄芡，咁就做好呢個餡料啦。之後呢，就將呢啲餡料放入去洗乾淨嘅羅馬生菜葉，再撒上一啲嘅芝麻，咁就做好呢個八寶生菜包可以食噶啦。呢道菜呢，用嘅都係植物性嘅食材，溫室氣體排放量好低，對地球好好。我又用咗豆乾、青豆、毛豆，佢哋富含蛋白質。我又用咗其他唔同顏色嘅蔬菜粒，所以呢道菜呢，唔單止係好味道，亦都有均衡嘅營養。希望大家試下同埋中意啦。而家植物性嘅飲食呢，係越嚟越流行啦。喺網上我哋都睇到好多植物性飲食嘅食譜，大家可以去參考一下。如果喺轉變飲食習慣嘅時候有健康方面嘅需要呢，請大家尋找適當嘅專業意見。另外呢，減少浪費食物亦都好重要㗎。全球溫室氣體排放量嘅8至10% 係同食品浪費有關。當我哋浪費食物嘅時候，其實都係浪費緊用嚟生產、包裝、運輸呢啲食物嘅資源。而當啲食物喺堆填區腐爛嘅時候呢，係會產生甲烷，係一種強大嘅溫室氣體，係令到全球變暖嘅主要原因之一。所以呢，我哋最好就係只買需要嘅食物，唔好因為平大減價而買過量，最後食唔晒變壞咗就抌咗佢。
咁就造成浪費啦。我今日嘅分享就到呢度啦，希望我呢3次有關環保同食物嘅分享可以幫助到大家了解，同時呢亦都知道氣候變化係威脅緊我哋嘅人類健康。希望呢啲嘅分享可以觸動到大家守衛地球嘅決心，為我哋嘅子孫後代保護資源，做一個大地嘅好管家。多謝大家。以上專題係由恩語之聲製作，保育大地120提供資料。